做生意幾時都要把握新機遇。今日我就嚟到呢一個清真國際大會，探索一下龐大嘅穆斯林市場到底有啲乜嘢嘅商業契機。呢個清真國際大會除咗有印尼亞齊特區政府代表，仲有嚟自世界各地嘅清真國際合作夥伴。印尼呢一個市場有啲乜嘢嘅吸引力呢？好嘛，你好。咁我知道啦，今日有呢一個嘅清真國際大會啦。到底呢個大會咧點樣幫企業咧去爭取呢一個嘅商機呢？其實呢個印尼咧係一個好大嘅地方啦，大家都知道係一個千島之國。我哋呢個地方咧就係印尼嘅北邊嘅，就離開雅加達咧都幾遠嘅。但係佢好處咧就係機會好多啊，商機無限，而且投資咧係唔需要咁多錢，佢又好想你去投資，咁所以咧佢哋有好多優惠嘅政策俾我哋，無論你係做廠啊、做零售啊，都又可以。同埋仲有一樣咧就係佢哋有個島就叫沙巴，佢係有免稅島嚟喎，收稅咧就係好似500蚊美金，你就可以攞啲免稅品出嚟啦。咁啊話好抵啊！咁當然亦都係歡迎我哋進入一啲多啲嘅產品供應俾佢。咁所以咧佢已經喺度等緊大家同佢做生意㗎啦。你哋嘅未來發展啦，同埋目標又係點嘅咧？我哋會投資喺個島嗰方面啦，因為佢有一個好好嘅潛水區，有免稅。我哋係同佢搞一個旅遊嘅，包括呢個餐飲啦，同埋零售啊等等嘅。但係最重要咧，投資喺啲地方咧，你明唔明白人哋嘅文化咧？咁文化方面咧，就係透過呢個清真認證啦。咁啱啱啦，聽完你咁講啦，咁如果我都想 join 嘅話，咁我第一步係要做啲乜嘢咧？要了解對方嘅文化，即係做生意點都要明白對方係咩人同你做生意。咁我哋公司咧提供個清真認證嘅計劃，教緊你咧先解釋對方嘅文化係點樣，你要明白點樣去準備好你自己公司。我哋係訓練你公司有1至2個員工，係代表我哋去管理你公司嘅清真認證嘅喎，咁所以咧係好方便嘅。咁其實佢審批嘅要求又係點樣咧？其實唔難嘅喎，最緊要咧當然有啲規範啦。最簡單嘅就係唔可以飲酒啦，唔可以用酒啦，唔可以有豬肉啦。但你公司唔好賭都係重要嘅喎。你哋啲員工啊唔可以話我一路做生意一路生產一路賭錢咁啊，係唔得嘅。不過好多老闆都好高興聽到話，哎呀咁啊即係仲好管理得仲好啦。但係好處咧就係我哋呢個標準咧係唔需要拜神嘅。好多人以為要念經喎，咁已經唔想搞啦嚇。但係冇念經呢樣嘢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文化嘅標準嚟啫。我哋係一個純商業嘅標準嚟嘅。哇，咁樣聽落去咧，其實我認證都唔難攞喎，同埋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即係哇真係要加入個教啦，又或者信奉咗咧，你先至可以拎到呢個清真認證。只係需要咧，你要了解當地咧佢個文化咧，咁其實就已經 OK 嘅咯喎。聽完你講咧，真係清楚好多啊，同埋咁樣嘅商機咧，大家就可以變面啦。